愛雅闊有一闊三大嘅意思。我個樣都好襯我個名㗎，牙大、嘴大、屁股大，名副其實一闊三大。我屋企喺彩虹村碧海樓，之但係我從來都未見過彩虹，更加未見過碧海。不過我哋賣魚嘅實實際際都冇諗呢啲嘢啦。係㗎，我屋企係賣魚嘅，我得閒都會幫下手賣魚。咦？呢個咪我老豆啦。喂，賣魚佬點賣5蚊4兩，買唔買？唔買過住。？咁10蚊幾兩啊10蚊都話4兩咯，走翻5蚊俾你啦。買唔買啊？睇咁耐，走啊！以前曾經賣到6蚊4兩，但係街坊反對，唯有改翻5兩啦。不過唔可以唔坦白同你講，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呢4兩魚肉自然就撈咗3粉水㗎啦。佢就係我屋村裏面最好嘅朋友，多代。其實我又唔覺得佢個樣生得特別差，可能因為佢幫佢阿媽賣婆仔衫，賣得多，個樣咪有啲婆仔咯。佢呢最中意就係同啲毛巾喺度發白日夢，喺度發白日夢啦。哇！作死你啊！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喺度諗嘢。你喺度做乜諗嘢啫？我想買黃巴士啊，你陪我去買啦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一般黃巴士啊，可以買到1斤2兩魚肉噶啦，見到8、6件煎釀三寶啦。你有冇諗過離開彩虹村，睇下出面嘅天空，出面嘅彩虹？一頁就至少養到2件煎釀三寶啦。唔好煩我啦。其實彩虹村有咩唔好啫？屋村嘅外牆、地鐵嘅街磚都係七彩，就連街道嘅街名，黃菊路、綠柳路、橙花路都係5顏6色嘅，仲可以要求啲咩？仲可以點靚喎？冇大志，我想出去，喺度可以睇到彩虹村以外嘅天空，冇底衫褲㗎。咦？嗰條鴨屎綠色嘅底褲係我嘅，10蚊4條。多代冇理到我，繼續陶醉喺佢嘅夢想裏面。我唔明白多代唔滿意啲乜嘢。我哋賣魚嘅，天空落雨，有水俾我哋撈生粉，就係好嘅天空。小學嘅時候，老師話我哋住喺彩虹村嘅，唔可以唔識得呢首《Over the Rainbow》嘅歌。Somewhere over the rainbow, way up high, there's a land that I heard of once in a lullaby. Somewhere over the rainbow, skies are blue, and the dreams that you dare to dream really do come true. 望到多代唱歌，佢梗係由偷偷地咁諗起彩虹嗰度。其實彩虹村嘅七彩街磚同埋七彩嘅內衣褲，咪就係一條彩虹咯。我以前都冇同佢講過。咦？唔知道32個人一齊唱歌，佢哋擘大喉嚨嘅時候，可以塞到幾多兩魚肉入去嘅呢？一單大嘅生意。而我第一次作詩俾多代，始終都離唔開老本行。
喂，多大，嗯，我有首詩作俾你聽啊！係你聽住啦喎，你給我5元，我給你4兩鯪魚肉；你給我10元，我給你4兩鯪魚肉。找翻唔計，還是你想要夠8兩鯪魚肉？你睇多袋，佢又笑到喊啦。其實多袋有時真係好感性嘅。多袋啊，你落咗堂未啊？我哋落咗堂先嚟噶嘛。我見唔到你落堂嘅。我係問你杯可樂克我係問你杯可樂克落咗堂未啊？你做咩唔答我？多袋啊！你將來一定會嫁俾個有錢人，離開呢度。我想坐喺草地上面仰望個天。但係草地咁多白鴿屎，仲有好多污糟嘢啊！喺草地上面望住個天，就有天空，包圍住我嘅都係天空。係就有天空，但係我冇話俾佢聽，我大髀好痕，仲聞到好大陣尿臭味添。喺草地上面就只有我一個。風來了，風走了，時間靜止，但有你，有我。係就係風來了，風走了，但係有你，有我，仲有尿臭添。阿闊啊，乜你唔可以有錢嘅嗎？大家好啊，歡迎你哋收睇《百萬富翁》，繼續玩發言準啦，留意問題啊！請由先至後排列24個字，以組成成語，睇睇。咦，文字推理唔係取消咗㗎啦咩？仲問我？答案一定係1闊3大 C A D B。嘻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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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嘻。睇答案啦，正確次序 C 1 A 闊 D 3 B 大
文理自推，唔係，係文字推理，果然係我嘅強項啊！咦？點解冇咗個名嘅？ OK， 我哋開始玩啦喎，睇睇有百萬大道啊！15題全新嘅問題，100萬嘅獎金，8000蚊、6萬蚊咧係保險線，愛心感龍有3個嘅，50-50，打電話問現場觀眾，係睇1000蚊嘅問題。5蚊4兩，買過住。10蚊幾啦10蚊都話4兩咯，9蚊俾你啦，買啊，睇咁耐，走啊！係4兩。啱。6萬蚊保險線嘅問題，睇睇。咦？點解冇題目嘅？點解啲題目冇答案嘅？冇問題，冇答案，你玩我咩？好，我要問多代。我要用金像米愛心錦囊。 OK， 哦，佢話唔知唔幫你。咦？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夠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喂拜拜。喂，咪住啊，咪住啊！其實我當時好清楚，我唔會係醫生，唔會係律師，更加唔會係咩高官。我冇呢啲大志氣，我充其量都係一個煎釀三寶員。當時其實我咁諗，多代都知道。嗰年嘅5月，喺個陽光燦爛嘅日子裏面，突然間天空下大雨，我同多代就企咗喺一個巴士站同埋搶緊巴士。咦，突然間咁大雨，我膊頭濕晒啦。咁啦，不如我哋一齊踎低喺把遮下面，咁咪唔會濕咯。咦，真係遮晒喎！梗係啦。發覺你好似一個人，我老豆唔係係一個大明星，白兩金，係劉青雲啊！得咁低，怕唔怕啲巴士過咗，我哋都唔知啊！唔怕，嚟有巴士啦！1、2、3，起身。唔係，1、2、3，攞返低。咦，又有巴士嚟啦！好，1、2、3，起身。唔係，好，1、2、3，攞返低。星星個個嘅雨傘，就好似一隻會跳舞嘅龜。我想住我同多代嘅呢一隻舞，自此以後我就再冇跳過舞啦。而雨傘就係我哋嘅小小嘅世界。